國同澳門同係啦香港三大地方。咁好老實咧，委員會咧佢哋嗰個關注點咧就一定會擺咗喺大陸嗰度㗎啦嚇。咁所以即係變咗，其實俾得香港嘅時間其實亦都唔係多咯嚇，或者佢嗰個關注力其實亦都唔即係關注嘅嗰個所謂俾嘅所謂係啦俾嘅嗰個心，亦都可能未必真係咁大。咁所以其實團體都真係一定要就算喺寫落個報告嗰度，咁都要定一定。其實我哋譬如今次我哋希望透過呢一個即係委員會，我哋希望達到啲咩嘢咯？有啲咩議題我哋係想做嘅、想講嘅咁。咁另外咧就係頭先 Candy 都有講嘅，即係要做嘅就係揾翻資料啦。究竟你要去講話政府佢去履行呢一個聯合國呢條婦女公約，佢嗰個成效係點樣？即係啦，履行到點樣？你當然你一定要睇翻究竟條公約講啲乜啦嚇。咁所以大家都要清楚，即係譬如CEDAW係啲咩嘢嘅咁係咪其實嗰本書仔入邊都有講CEDAW㗎？係咪？好 OK 好。咁所以大家其實都已經手上有一個即係大概CEDAW嘅條文嚇，會有啲咩嘢？咁如果唔係嘅話咧，其實即係我哋閉會咧，咁即係婦女中心協會其實嚟緊都有一份即係又係好簡單嘅書仔去介紹，即係CEDAW每一條嘅條文係點樣樣啊咁。咁我哋就正在翻印當中。咁翻譯完咧，大家有興趣咧，你可以譬如擺低啲資料，即係啦，大家歡迎擺低啲資料，咁我哋寄翻俾你哋都得嘅嚇。咁另外仲有一樣嘢，除咗個條文之外咧，因為其實頭先阿 Mabel 嗰個即係講解嗰度都講咗，CEDAW其實係79年嘅時候即係通過㗎嘛。咁到而家其實都有即係成30年係咪？係啦，30年歷史。咁所以喺當中其實對於即係我哋講緊話婦女嘅人權，或者即係對婦女嘅咩為之係對婦女嘅歧視呢個咁嘅論述，或者同埋即係對於呢個嘅理解咧，其實都一路都有一啲嘅進步㗎，一路都有一啲嘅改變嘅。咁所以個委員會本身咧，佢哋咧就會定期，譬如話就住一啲議題，會出一啲所謂佢哋嘅建議咯。咁即係英文個 terms 叫 general recommendations。咁我舉一啲例啊，例如咧，其實係gender-based violence，即係針對住女性嘅暴力咧。其實喺條公約入邊咧就冇嘅，即係冇一條好實際，即係譬如話第幾條係講關於對婦女嘅暴力係冇嘅咁。咁但係你話對婦女嘅暴力係唔係歧視咧？咁其實都係㗎嘛咁所以咧，即係委員會佢哋咧就喺呢個就譬如去睇第19個嘅，譬如呢個啦咁係啦，第19個嘅嗰個所謂建議嗰度咧，咁你見到咧佢就係講話係關於即係 violence against women， 咁就係講關於對婦女使用嘅暴力嘅咁。咁變咗，譬如呢啲即係我想俾大家睇嘅就係話變咗呢啲咧，你可以睇翻佢其實係咯，即係呢個所謂即係更加擴大咗，即係對個公約嘅理解嘅所謂擴大嘅部分咯。咁呢啲咁嘅即係譬如話委員會都會覺得佢係一個discrimination 咧，咁係包括即係譬如話係啦。呢個所謂歧視咧就係包括對婦女嘅暴力嘅咁原因，譬如佢下邊都會講，譬如佢侵犯咩咧？侵犯婦女嘅譬如生存權啊，呢個健康權啊，呢個 security 即係人身嘅安全啊，或者佢又唔可以出去揾工啊，咁啊影響佢個經濟嘅權利啊，即係等等等等呢啲。咁其實即係每一個係咯，咁佢會有一啲唔同嘅解説咯。咁我睇到佢最近咧，其實喺最近一個咧就原來係講緊即係所謂即係外籍嘅係啦，所謂 migrant workers 啦，即係外籍傭工啊嚇，即係外籍勞工啊呢啲咁。咁所以我覺得其實呢啲大家都可以，譬如喺寫之前咧，大家都可以除咗睇嗰個條約之外咧，即係CEDAW之外咧，都可以睇埋參考埋佢嗰個即係 general recommendations 咯。呢啲委員會嘅建議嘅內容係有啲咩嘢咯咁。咁跟住之後咧就要搜集資料啦，即係其實究竟我哋講嘅嘢，咁其實我估大家呢啲都即係其實好熟㗎啦，亦都好理所當然係一定要做嘅就係究竟，譬如我哋可能要搜集一啲嘅數字啊、統計啊嚇，香港婦女嘅狀況係點樣樣啊？政府話佢哋有做一啲嘅政策，即係針對婦女嘅政策，咁究竟嗰個即係有啲咩嘅成效咧嚇？呢啲成效可唔可以量度得到咧？咁呢啲資料我哋都要去揾啦。我哋見到其實即係婦女嗰個人權被侵犯嘅例子有啲咩嘢啊？咁你可以舉例都得嘅嚇，又或者你可以即係好籠統咁樣，譬如話嗰個政策有啲咩嘅不足嘅地方，咁結果咧就係即係令到婦女嗰個嘅人權係被即係所謂侵害啊咁。咁
仲有就係即係譬如可能係法律係啦，頭先下邊嗰個講就係即係譬如法律同埋政策本身有啲咩嘅不足嘅地方啦，例如譬如可能係家暴條例入邊，即係之前嗰個涵蓋面係好窄嘅咁，所以令到好多嘅婦女咧都或者即係所謂同性嘅伴侶咧係唔受到即係呢個保護嘅咁呢啲。係啦，即係呢啲都可以去擺落去咯，同埋另外都仲要睇嘅就係政府佢嗰個報告啦嚇。咁因為其實委員會佢哋睇咗政府個報告之外，其實如果你都可以幫委員會去講翻，喂，政府佢個報告入邊其實有邊啲嘢人㗎嚇，或者其實即係講得其實唔係咁全面嘅，即係以偏概全嘅咁你都去同佢講，即係你都講翻出嚟咯嚇。係咯，咁。即係又係一啲好簡單，即係好基本嘅嘢。咁究竟我哋份報告入邊有啲咩嘢咧？咁係啦，講下個問題喺邊啦。又去即係講下嗰個政府嘅嗰個報告有啲乜嘢，即係不足嘅地方啦。同埋頭先阿美蓮都有講嘅，即係我哋要即係逐條咁樣去寫咯。即係雖然我哋譬如可能每個團體我哋有我哋關心嘅議題嚇，咁但係即係我哋將佢嗰個報告寫嘅編排嗰度咧，都逐條去講翻嘅。咁因為其實委員會佢去審閱個報告嘅時候咧，咁佢都真係逐條咁樣去做嘅嚇。咁所以你咁樣做咧，就會可以幫到手，即係幫到嗰個委員會手咯，同埋佢點樣去理解你呢份報告講嘅嘢咧，都會幫到手嘅。咁要有建議啦嚇，即係唔好淨係即係秉完一輪政府之後，其實即係冇一啲嘅建議啦。同埋頭先美蓮都有講嘅，要有個 executive summary， 即係有個即係簡撮要啦嚇。撮要其實包括即係最好就係包括你所講你個報告入邊所講嘅問題係啲咩嘅一個撮要，同埋即係你嘅建議係啲咩嘢嚇，咁啊擺喺個 executive summary 入邊。咁仲有一啲咧就係譬如你嗰個其實頭先嘅即係朋友都有講嘅，就係講翻之前CEDAW嗰個嘅委員會啦嚇，咁佢有啲乜嘢嘅建議咧咁所以頭先阿 Candy 都有分享嘅，就話喺06年嘅時候，佢哋咪睇翻99年嘅時候嗰個委員會，佢哋對於香港政府嘅報告有啲咩建議咯咁同樣地，譬如我哋今年會寫嘅時候，即係而家會寫嘅時候，就睇翻06年嗰個委員會嘅報告。